揮手的一片時，某某出生。媽媽給寶寶奉上這一生，頭一吻，開端之後或晴或暗，怎麼走就像連續劇也欠缺安穩，或者轉折佔太多遺忘，怎擁抱你，或者勇敢偏已斷氣，情人們一呼一吸相愛到底，結局或同樣，仍想將你我這麼演得更理想。如能重修好一生，不要再想，再一刻誰亦要退下場，多得你在場，多得我在場，呼吸太無常。張醫生，佢係我太太，佢有先天性心房心漏，半年前做過手術，而家仲有氣喘，頭先喘得好緊要，昏迷咗超過20分鐘。明白。Patient planning 12週。知道。歐卓生要婦產科。我老婆有咗，點解係你知道我唔知？你咁問係咩意思啊？你老婆為咗幫你生 BB 啊，唔理自己身體，又驚你擔心，又驚你反對，先一直瞞住你唔同你講咋？你唔可以懷疑佢。飲啖水。多得聽同你檢查過，話冇乜大礙，不過就係留院觀察幾日，等情況穩定落嚟。咁個 BB 咧？個 BB 點啊？婦產科個馬醫生都嚟睇過你，冇事。老婆啊，點解你要咁傻啊？你明知自己個病係唔可以有 BB 嘅，做乜要冒呢個險呢？仲要瞞住我添，頭先爭啲搞到，你知唔知你暈咗嗰陣，我真係好驚你會醒唔返啊！你講句説話，可唔可以俾啲心意㗎？你就當我又長又沉啦，為咗你嘅身體着想，我哋個 BB 唔好要啦，好唔好啊？我知你緊張我啊，我亦都知道你嘅反應定係咁，所以先唔想話俾你聽。你唔好咁任性啦，你會頂唔住㗎。一次啊！如果你覺得我係任性嘅話，你就俾我任性呢一次啊！我自細就有呢個病，由細到大我都聽咗醫生嘅吩咐，唔敢唔聽話。我知道你同我一樣，都好中意小朋友，但我哋從來諗都唔敢去諗啊！今次意外有咗，我覺得係個天俾我哋嘅禮物，個天俾到我哋，就冇咁容易收翻。我亦都好清楚呢次係我唯一嘅機會，冇咗呢個機會，我呢一世人都唔使自在有啊！我知你想要 BB 係為咗我，係，我係好中意小朋友，但我更加在乎嗰個係你啊！就算冇 BB，我哋兩公婆都可以好開心咁生活㗎。最緊要係你嘅身體冇事啊！你知唔知啊？算啦，唔想再講，我好攰。好啦好啦，唔講啦唔講，你休息下嚇，我哋下次先再講嚇。有冇事啊？喂，唔該。而家輕鬆晒啦，成件事啲人知道晒真相，知道你冇俾綠帽多得張大，你唔使再食死貓啦。而家先係開始啫。莊醫生為咗阿瑩身體着想，佢一定會勸佢唔好要個 BB。阿瑩好硬頸㗎，你越勸佢，佢就越唔聽。個胎越嚟越大，佢心臟嘅負荷就越嚟越重。佢身體可以承受幾耐，冇人會知。難得可以甩難，你都一味為人哋諗，
究竟你個人係真係咁抵得諗啊，定係你對人餘情未了咋？究竟你份人真係關心同事啊，定係八卦咋？我係驚你對人太好啊，俾 Doctor John 再誤會咋。咁第時有人喺背後講我壞話嘅，你幫我澄清下啦。住喺頭啦。對啦。哇嚇！九大鬼做早餐，咩事咁開心啊，小姐？阿媽今朝一早收到三姐報呢件事，證明咗我個仔咧係俾人冤枉嘅，根本上就冇搶人老婆。哦，原來沉冤得雪，咁啊直頭啊要劏雞還神啦！咁咪係咯，睇下邊個以後仲敢講我個仔是非。係，其實一件頭啊，根本就唔係啲咁嘅人，係你自己擔心啫嘛。你幾時有咁講過啊？我淨係記得你應承阿媽話幫口勸大佬，仲話大佬份人咁專一長情，好有可能對舊情人仲有感情。食早餐啦，食不言，寢不語啊！你都吞死人咩？細路啊，慢慢食下，食飽啲，一陣間就會出去外面買書㗎。老豆，邊個係契爺個舊情人啊？係小朋友，咁多事做乜嘢啊？點啊你？執齊啲書未啊？有冇啲咩通告要老豆簽啊？有啊。哦，尋晚你又唔攞出嚟都有嘅，搞錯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就嚟升班㗎啦！咁你咧？咁你又幾時升班啊？邊度升班啊？李小明話佢媽咪升咗班做咗護士長，咁你咁耐都係做護士，係咪你懶？醫院唔升你啊？老豆唔係懶，只不過咧我冇時間啫。你有幾忙啊？喂，家下咧係做護士長啊，唔係連支牆就可以做㗎，仲要攞埋個碩士先掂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咁你又唔去攞？我想攞啦，但係每一次咧想讀書嘅時候，硬係出事嘅。咧，咪即係因為有咗你咯，跟住老豆就要結婚啦。生咗你之後咧，瞓都冇得瞓啦，仲點讀書啊？好啦，跟住你大啲嘅時候，就諗住我去讀書啦。點知，你媽咪啊走咗去買鹹鴨蛋，剩翻我一個人湊大你債氣咁，仲話讀書，瞓都冇得瞓啦。哇！你個3年3年又3年，唔怪之你10年內都讀唔到書啦。咁咪係咯。咁你而家又唔去讀，我唔使你湊，識得自己照顧自己噶啦。嗱，你睇下，哇！我大個仔噶啦。知叻啦。咪咯，個仔咁生性啦，咁你就快啲讀翻書啦。加埋我同阿媽同大佬個個都撐你，你要去馬啦。等我諗下先啦。食啊！原來一件頭係幫莊太盤最大套件事，佢哋兩個係清白過清水衙門㗎。人哋講你就信㗎啦咩？咁如果佢唔係念舊情，唔係掛住個舊情人，咁點會我嗰陣時對佢咁好啊？佢一啲感動都冇啊！你中意人，人哋就要中意你㗎啦。如果係咁都幾好喎，我都想嫁翻個醫生啊！不如你研究下莊太點解可以咁有本事，可以吸引到2個大醫生爭啲為佢大打出手個咧？會唔會因為佢有病，楚楚可憐，所以好殺食㗎？嗱，或者你同一件頭講話你有病，咁可能佢都會好冧你咧。你好似咒緊我有病喎。就算啊，佢而家話中意翻我啊，我都未必一定會騷佢啦。喂！你一隻二隻做乜嘢啊嚇？醫院請你哋翻嚟係做嘢㗎，唔係你講是非㗎。嚟，快幫手派藥。係。喺我面前講一件頭嘅壞話，咁未死過，冧一件頭，問過我呢個老友先啦。邊個未死過啊？邊個又喺度講是非啊？唔係冇講是非，只不過琪琪咧同我碌拎佢。唔好賴人，呢度你做得最耐，唔帶頭做嘢，仲喺度話知阿 Jo。邊有冇帶頭做嘢啊？我啱啱咧先叫啲細嘅派藥啫嘛。頭先我哋講嘢咁幾年。你仲講？快啲做嘢啦！哇！你兩隻嘢啊嚇死人咩？你知唔知啊？人嚇人啊，抄勻成間醫院都冇藥醫㗎。咩 patient 咁辣手，睇你入晒神啊！喂，唔好講咁多，幫手，你睇邊一科好嚇？喂，幫人哋讀碩士啊？幾廿歲人先忽然發奮，受咗咩刺激啊？我受緊人氣啦！我同自己講，我唔受個女人嘅氣，我唔想跟打佢，
我唔再俾個仔咧問到我口啞啞。我要升職，我要做護士長。哦，俾陶姑娘省完就發奮進修讀碩士，有火喎。睇嚟今次嚟真。嗱，係咪兄弟先？係咪撐我先？係就俾啲意見先。如果一心諗住升職咧，梗係讀啲有關嘅科目啦。嗱，護士長就要做行政管理嘅嘢，讀 management 啦，有着數。嗱，計我就話咧，邊一科靚女多就揀嗰一科嚇，實行讀得開心又稱心。話唔定一個唔覺意幫阿龍仔揾翻個媽咪啊，仲一舉兩得啊！而家係求學啊，你估求老婆咩？我而家咧唔會諗咁多㗎啦，讀咩都好啦。最難得咧就係阿龍仔咁支持我，讀咩都冇所謂。最重要咧就係功課少，唔阻我翻工。最緊要就係話3個月之內可以攞張沙紙，咁就最好啦。3個月，學外語嘅。而家唔單止證實咗件頭同莊醫生嘅老婆冇嘢，仲有情有義。咁你會唔會再向佢表白啊？關你咩事啊？乜你好想我向佢表白咩？一啲都唔想。不過見佢份人的確唔錯，又咁關心你，連揀科都……我揀科關佢咩事啊？你講啦。哦，今咁靜㗎，班友仔死咗去邊啊？可？我問你啊，我揀科關佢咩事？你講啊！喂，忽然之間有嘢做，走先。喂，洋葱，快啲！我到嗰個揀科同呢件有咩關係啊？你唔好煩我啦，好多嘢要做㗎。你有咩瞞住我啊？先生你好啊，點啊？今日覺得點啊？有冇唔舒服啊？你哋今朝咪問咗我咯，而家又問嘅。我而家係心臟有啲揦住，好唔舒服。係啦，醫生啊，我唔係有啲咩唔正常啊嘛。哦，放心，唔使擔心。等晏啲報告出咗之後，我哋睇咗再決定要唔要加藥，好唔好啊？哦，你仲有冇咩地方唔舒服啊？冇啦，楊醫生啊，范醫生佢好似有嘢想問你喎，不如你答咗佢先啦。係啊係啊，唔該晒你啊！你出嚟啊出嚟啊出嚟啊！哦，嚟。嗱，楊聰，我警告你啊嚇，你再唔講嘅，我叫錢醫生今個月唔俾你入手術室。哇！你公私不分嘅，唔該。講咗你咪對一件頭加分，咁傻嘅嘢我先唔做。你係唔講啊嘛？你再唔講嘅，我一針吉死你㗎！你都未除套，你冇玩我啦。咦？洋葱啊，你講啦！嗱，如果你唔講嘅，我成個人都會囉囉攣，成日囉囉攣就冇心機做嘢，好易做錯嘢㗎嘛！你都唔想我俾人鬧㗎。洋葱唔該你啊，求下你啊！唉，怕咗你啦，講啦。其實上次食海鮮咧，我呃你有意外，逼你面對自己中意邊科呢條橋啊，唔係我諗㗎。你嘅意思係一件頭諗㗎？佢怕你會揀錯科，會影響一生，咪諗個方法要你正視咯。唔怪之得啦，我都覺得奇怪啦，你邊有咁醒啊？喂，我之前有講過話你心胸肺有科零舍醒神咯，又唔見你讚我，大細超。係啦係啦，咁而家佢對我咁好，咁為我着想，你應該戥我開心啦。我唔開心喎。你話我應該直接同佢講聲多謝好啊，定抑或係約佢食飯講多謝好咧？我都講咗㗎啦，你睇下你迷頭迷腦咁，我實冇學啦。尋晚早走就嘥晒啦，後尾咗幾個妹妹仔，個個都外國讀書翻嚟，又玩得又睇得，成晚冇停過啊！最緊要就係條事業線，成尺長，搞到我爭啲窒息啊！有冇咁誇張啊？你唔信啊？我今晚又約咗佢哋一齊出嚟玩啦！哇！你晚晚都蒲，你唔使同你有交人㗎？你講邊個先 ？Janice、Bonnie 定係 Sherman 啊？得啦，唔使喺度晒命啦，知你係 cutter 王、專界女。咁冇計㗎，啲女係都要黐埋嚟，咁得閒咪玩下咯。咩事啊？你個賤人，你個衰人！你發咩癲啊？你個賤人，成日同我講話對我一心意，結果呢一腳踏五船，你當我係乜嘢啊？你唔 Nike 嘅咪分手咯！藍建偉，我而家就飛你！喂，我袋書啊！
小姐，架車俾人 book 咗嘅喎。咁你叫佢接過第二部啦。咁唔得嘅喎。你而家係咪嫌我冇錢俾啊？你呢架車咧我 book 咗㗎，同埋你拎住嗰袋書都係我㗎。你哋識㗎？我係張康啊，張一健個細佬啊。我哋上次喺暴龍茶餐廳一齊打過邊爐嘅咧。如果識得嘅話，就唔好同我爭的士啦。我而家失戀，好唔開心啊！咁你想去邊啊？因為我兜埋你啦。好。哦，原來你住呢度㗎。衰人！癲人！喂，失戀啫，都唔使咁樣摧殘自己間屋㗎。你推跌晒啲嘢，一陣咪又要讀過。邊個話間屋係我㗎？哦，原來間屋係你男朋友嘅。唔好提個衰人嘅名啊！唔好提個賤人嘅名，我唔想再提到呢個人啊！喂，你咁樣分分鐘俾人告你刑事毀壞㗎。你去邊啊？仲唔走咩？我唔想俾人話我係幫兇啊！咁走啦，走啦，走啦！幫兇啊嘛！我而家失戀啦，冇人陪我啊！咁你想點啊？我朋友失戀，我咪陪下佢咯。放心啦，我唔會咁夜返㗎啦。好啦，拜拜。哇！乜你食得咁近㗎？我屋企係四川人，不嬲都係無辣不歡。係我自從識咗個藍建偉之後啊，我乜都戒晒，因為我知佢唔中意，唔葱唔蒜唔辣，就連我至中意食嘅榴蓮，我半年都冇食過啦。乜佢真係咁有吸引力咩？怪我自己鬼迷心竅，想錯拆船。我同佢一齊嗰陣時候，佢叫我 sit， 我唔敢企；佢叫我高，我唔敢 stay。我好聽佢話，但係我真係估唔到佢仲會咁樣對我。我以為啲人一腳踏兩船都已經夠衰㗎啦，個賤人仲要一腳踏5船，我仲要係第5隻船啊，第5隻啊！乜我眼睛咁差咩？我讀 U 嗰陣時候，連續有3個師兄追我，年年 Christmas ball 大把男仔請我去跳舞。依家俾人哋知道，如果我係第5隻船嘅話，你話幾耐啊？你話我以後點見人啊？你係第5隻船咪好咯，我係第12369隻船啊，講咯，我咪仲攞過你。吓？邊有咁多啊？咁誇張？咩冇啊？我偶像 Laughing 哥個微博啊，我係第12369個粉絲咋，你話幾慘啊？乜好好笑咩？無聊。笑翻咪好咯。唉，真係啊！唉，不如你都落啲啊！喂，我唔食得辣㗎。咩唔食得啊？唔食得都試下啦，好冇？誒，分啲麵你幫我食下，好冇？我唔食辣，我都話。唔食辣啊！我食辣會嘔㗎，你自己食啦。唔嘔㗎，唔嘔㗎，呢啲好味嘢嚟㗎，正㗎。我啦。老婆啊！我知你想講乜，但係我係唔會放棄嘅。學者嘅研究報告講得好清楚，有心漏症而懷孕嘅，有50%連媽咪條命都保唔住。我真係唔想見到一屍兩命，咁樣搏唔過㗎。或者我係另外嗰一半，我知平安呢？呢個係上天賜俾我嘅禮物，點解你唔可以樂觀啲去面對啊？點解你唔可以理智啲面對現實呢？呢啲數字係全部統計出嚟，有根有據，有晒分析㗎。BB 係生命，唔係數字啊！佢係我同你嘅骨肉啊！點解你可以咁忍心啊？我係唔忍心你有事啊！我驚冇咗你啊！如果你為我好錫我嘅話，你就聽我講一次啊！結咗婚咁耐，我一直都聽晒你話，你今次俾我話事啊！我求下你啊！嚟探演員，唔阻你點啊？今次件事誤會咗你，我唔使講，明白。佢嘅情況你好清楚㗎，我真係講佢唔掂。阿仔，你同佢傾下啦，我翻咗去做嘢先啦。我知你想講乜，但你咩都唔使講，我係唔會改變主意嘅。
悶唔悶啊？點啊？食咗嘢未啊？做咩啊？仲嬲我頭先所講嘅嘢？其實你都係緊張我啫，我冇嚟嬲你㗎。老婆，我攞咗啲資料嚟俾你睇下。領養？我喺福利處攞㗎，佢哋要求領養者有一定嘅教育程度、穩定嘅財政同埋健康嘅家庭環境。呢啲條件我哋完全符合，應該冇問題嘅。我知你好閒有自己嘅 BB， 但係你身體咁樣，就算你嬲我一世，我都要咁做㗎。我唔想你冒險啊！知道啦，我今日都諗咗成日，我都唔想令你擔心。我決定做流產手術。真㗎？咁好，咁太好啦，太好啦！不過，我唔想另外一個小朋友嚟做我哋嘅代替品。領養嘅事，可唔可以遲啲再商量啊？好，好，遲啲先傾嚇。我之前真係太任性嘅。其實你一樣都咁中意小朋友，你仲要開口勸我落咗個 BB，你個心一定唔好受。如果我真係堅持冇呢個險，而第時真係唔知發生咩事，剩低你一個嘅話，我真係太自私。點解突然之間咁識諗嘅？我仲有一件佢點醒我咋？一件？哦，佢同你講過啲乜嘢？佢講得真係冇錯。咁多年嚟，我嘅性格都冇變過，都係一樣咁硬頸同埋咁倔強。有時真係會令身邊嘅人好辛苦。今次真係全靠佢。我諗佢真係呢個世界上最了解我嘅人。揾機會，我哋一定好好咁多謝佢啊，老公。做咩事啊？冇，你講得啱，要好好多謝佢。哇，妖姐咁多餸嘅，做節啊？你個妹今日上嚟食飯啊嘛，仲緊要佢做節。誒，唔係話一健同美水樓下嘅咩？仲未上到嚟？差唔多啦啩。喂，等我啊！
嘿，師傅，魚仔。 Hello，你係余小姐咧？你係腰姐。啊，你生得好靚啊，同我哋大小姐咧一個餅人。唔好掛住講啦，仲唔係嗰啲飯餸凍晒咁咧？係啦，食飯啦。哇，好好餸喎！嚟開飯。食飯啦！今日啲餸咧，全部都係腰姐嘅拿手好菜嚟嘅，特別呢個蝦碌啊，你認真要試下。我唔係好好海鮮㗎。啊，我好中意食海鮮嘅，今晚啲海鮮益我啦。其實咧，我有皮膚敏感㗎，所以不嬲都唔係好敢食太多海鮮。不過食少少應該冇問題嘅，同埋望落去咧真係好香好正嘅腰姐。唔食海鮮唔緊要，誒留肚咧飲糖水啊！我燉咗咧雪耳木瓜，仲有大盒啊藍莓嚟嘅。藍莓啱我最中意食嘅，你中意食藍莓啊？阿爸都係啊。係啊，呢嚿醒你嘅，多謝你之前做咗咁多功夫。如果唔係你咧，呢餐飯食唔成㗎啦，點都要慰勞下你嘅。師傅唔使客氣，我都係黐餐啫。你唔使咁謙喎，有功勞咪認咗佢咯。你啱啱先幫咗 Dr. John 佢兩公婆。係喎，佢兩公婆而家點啊？佢哋決定咗做流產手術，將來再領養小朋友。哇！人哋兩公婆嗰啲嘢你都理埋，咁你第時唔做醫生可以做埋家庭調解員喎。係啊，不過專做家庭暴力俾人打嘅啫。我哋屋企好少有咁熱鬧咁開心嘅。唔係喎，大官，第日二小姐咧得閒上嚟食飯，我哋咪任熱鬧咯。好啊，第時咧等我入埋神經外科，我就一定成日上嚟黐餐，乘機跟你哋學嘢。好啊。阿爸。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啊。講。我今日同林爺講咗，我決定咗唔揀神經外科，我揀咗心胸肺外科。小姐啊，你阿爸啊做緊神經外科噶嘛？你唔係女承父業嘅咩？做咩諗第二樣嘢㗎？你唔係話自細想入神經外科嘅咩？阿爸，sorry， 我知道我咁做會令你好失望，但我諗得好清楚，我發覺我最中意嘅係心胸肺外科。其實 Doctor Lam 今日同我講過嚟㗎啦，我有啲意外，但係好開心。點解咧？因為咁啊，證明咗你係好認真咁樣思考過自己嘅前途，唔係盲目咁樣跟住嗰條路去行啊嘛。其實無論心胸肺外科好、神經外科好，都係醫人啫嘛，係嘛？啱啊！醫生冇分高低嘅，只要醫到病人，解救到病人最痛苦嘅事，就算係割痔瘡咁簡單，都係好醫生。你呢個比喻啱就啱啦。只不過咧，可唔可以唔好喺食飯嘅時間去講痔瘡咧？你做咗醫生咁耐，唔係仲驚屎尿屁係嘛？仲講？哎呀，大小姐啊，冇緊要啦。你記唔記得啊？你細個嗰陣時啊，我煮緊飯啊，你一樣喺某個談判度。係咪真㗎，腰姐？腰姐你講咩啊？唔好喺呢度講啦。啊，唔緊要啦，食啦食啦。唔係喎，好似有張相影低咗佢踎談。我睇你家姐踎談判個樣，我想睇。食飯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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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想去睇。唔該，等埋。唔該，仔。今日又會咁早收工嘅？係啊，即係10年都唔逢一日。係啦，腰姐喺屋企煮定飯等你啦。唔係啊，腰姐今晚睇大戲，阿爸有應酬，唔得閒食飯啊。你咧？我屋企人去飲啊，得我個咋。哦，有冇興趣同我行街食飯啊？冇所謂啊。嗯。點啊？揀咁耐，仲未諗到買啲咩啊？未啊。誒，去嗰邊睇下咯。嗯。我哋想買電話套。其實我想買份禮物送俾人㗎。買禮物送俾邊個啊？為咗份禮物行咗咁耐，又咁緊張，送俾男仔㗎。我估中咗咧。邊個嚟嘅啫？我識唔識㗎？我同佢咧實話都未有一撇。如果真係開始嘅時候，就話你知。實話都未有一撇就送嘢俾人，你都幾進取喎。咁呢啲嘢，梗要有人行第一步㗎啦。你想借送個電話套俾佢向佢表白，你知佢對你好感㗎啦。
唔知㗎，但係坐喺度都冇結果㗎。咁如果衰咗，咪好瘀。衰咗雖則然好瘀，但係起碼知自己衰乜嘢啊！如果就咁坐喺度咩都唔做，大好機會可能就咁冇咗，咁咪仲唔抵？咁你又講得啱。做咩啊？你都好似有 target 喎。唔講即係默認啦。喂，不如你都買翻個送俾佢啊！我都冇你咁主動。咁算啦。買2個有8折，我幫你慳錢咋。哇！成棚人圍埋一齊聚到啊！恭喜晶晶落船啦！誒，落咩船啊？拆船咯，佢之前上錯隻拆船啊，好彩及時跳海逃生咋。你冇事啊？有咩事啊？話就話同人哋半年，實質都唔知有冇見過3個月。喂，係2個月零6日啊！我又要實習又要温書，我邊有時間陪呢個衰人啊？唉，幾個月課仔，瞓醒覺乜事都冇啦。你啊講得啱啊！嗱，個海度咁多船咧，分分鐘一個唔覺意啊，上岸添㗎。咁先成你貴言啦。唔理你哋，我食嗰日啦。快啲先啦，有綠茶嘅呢個 OK 喎。係咪要呢件啊，藍妹啊？你又知嘅？上次師傅屋企食飯，你話中意㗎嘛？係咪揾呢樣嘢啊？喂，你知唔知套嘢犯法嘅？你翻嚟。啊！我見我電話套幾靚，諗住攞嚟睇下咯，使唔使咁緊張啊？個電話套有啲咩警棍㗎？冇警棍啊！俾翻我啦，快啲啦！你都唔係用呢款電話套嘅，買嚟送俾人㗎？啊！一唔見咗就咁鬼死緊張，嗰個人肯定好重要㗎啦。係啊，係好緊張咁，俾翻我啦，快啲！肯認啦咩？嗰個係咪一件頭啊？點知㗎 ？Bingo 中咗！今日啊，見一件頭拎件蛋糕俾你嗰陣，你個樣冧黐黐，就知你中意咗佢啦。不過我就真係唔明啦，點解你中意嗰個黑面神嘅？佢唔係黑面，佢係做事認真，咁即係代表佢做事 professional 咯。你哋個個啊，成日話佢鬧人，不過講真，如果佢冇本事，邊度惡得起啫？係啊，差啲唔記得你都係串串地嘅添。你中意啲叻過你個男仔都好正常嘅，臭味相投啊嘛。咁唔通揀個渣過自己嘅人啊？梗係同一個啊叻過自己嘅男人先至有進步噶嘛？你睇下你啊，發晒姣咁，咁佢對你點啫？唔知喎。你唔係諗住等運到啊？佢唔係冇人睺㗎，佢話晒都係醫生。你唔係唔記得琪琪之前幾咁主動追佢㗎啦？唔好咁大安旨意啊！我唔係唔去馬，不過想睇清楚啲形勢先至出手。情長願先長，我唔打冇把個仗嘅。咁就睇你點出招，早唞。莊醫生，阿瑩，一言，知你今日出院過嚟打聲招呼嘅。你真係有心啊！今次嘅事全靠你幫手咋？你話係咪啊，老公？哦，係，多謝晒。唔使客氣，最緊要阿瑩身體冇事啫。係啦，自己等你身體好翻啲再嚟探你。嗯，好啊。老婆，啱啱做完手術，身體虛弱嘅，翻屋企多啲休息啊。走啦，拜拜。唉，睇到莊醫生而家兩公婆好翻，安樂晒啦嗬？仲滿足晒你八卦嘅好奇心添。我冇啊。講笑啫。OK，咁我當之前真係誤會咗你，咁委屈你啦，咁請你食飯補數，當賠罪咯。咁就唔使客氣，我真係講笑啫。誒，唔係啊，中環有間新開嘅扒房，啲嘢食唔錯嘅喎，而家做緊 promo 啊，2人同行1人收費。唔怪得知咁好死請我食飯啦，不過 sorry， 今晚約咗細佬睇戲，下一次啊。繼續。喂，魚仔今晚咧就想揾人陪佢食飯，我就約咗我細佬李牙義氣啦。你約咗一康咩？
我約咗今晚睇劍擊比賽喎。唔係嘛？唔通我衰仔又大頭蝦唔記得咗？10成10啦，睇嚟今晚都係一支公㗎啦，好？係喎，睇嚟你今晚真係要同我食飯喎。我咪食飯咯，橫掂好耐冇腳拍。誒，咁又好啦，咁我做嘢先啦。喂，一康啊，洋葱啊，嗱，我知係大佬今晚約咗你，我幫佢推咗㗎啦。原因我遲啲話俾你聽，總之係大佬問起咧，就話我一早約咗你 ，OK？OK， 咁晏啲打俾你，拜拜。點解你仲未走㗎？你唔係 book 咗台約咗人食飯嘅咩？係啊，但係有好多嘢做啊嘛。哇！你做完都過晒鐘啦，張台俾咗人啦，咁咪浪費咗一番苦心。唔係點啫？我連禮物都買埋添㗎。喂，你諗住向佢再表白啊？係而家係咪都唔重要啦，我都唔走得。癲啊！點解要咁玩喎？點解要俾我做晒所有嘢？點解俾我知道你去見佢？啊，攞嚟！趁我未改變主意之前啊，你都嗱嗱聲見佢啦。如果冇改變主意，我啲嘢俾翻你做㗎。你真係好抵錫啊！你咁欣賞我，如果你同佢埋唔到單咧，會唔會考慮下我啊？你發夢啊你！高，走啊！唔好掛住個千古傷心斷腸人啊！我唔會嘅。拜拜。拜拜。最緊要你開心啦。呢度環境都幾好啊，啲嘢仲好好食。係啊，我有啲嘢想送俾你。做咩無端端送嘢俾我嘅？我想同你講，我真係好。你真係好咩？我真係好感激你。洋葱講晒俾我知㗎啦。佢話全靠你借佢過橋，點醒我揀心胸肺外科啊嘛。咁所以呢個電話套係要嚟多謝你嘅。我唔想你埋沒自己興趣啫，唔使客氣喎。哎呀，點講都好啦，你收咗佢啊。咁我都唔客氣啊，多謝。先生，你訂嘅蛋糕啊？個蛋糕一件頭原來你想同我，其實頭先我就係想同你表白，但係估唔到你仲快過我一步喎。其實頭先我好驚啊，我驚我同你講咗之後咧，你會拒絕我啊。如果你拒絕我，真係唔知點算。係小姐，唔好意思啊，個蛋糕隔離台㗎，我哋同事搞錯咗 ，sorry。係小姐，你哋個蛋糕。總之咧，我今次真係魚到震啊！邊個叫你做事咁含冚啊？真係抵你死啊！係咪應該播翻首《心急人上》俾你聽呢？可以睇下，我整好呢一 part 啦，靚唔靚啊？哇，係好靚喎！你咁快嘅？哇！做乜嘢啊？枕頭都抌咗落地，當佢垃圾嚟咩？嬌姐，同我抌咗個盒嘢啊！
嗰盒垃圾嚟㗎。咩啊？你呢盒咪砌模型船嗰啲嘢嚟咩？唔砌啦？唔砌啦，冇用㗎啦，架船沉咗啦。船沉咗？模型船嚟嘅啫噃。唉呀，腰姐你唔好問咁多，你同我抌咗佢啦。唔問咪唔問咯。做人啊，點可以咁冇毅力㗎？砌砌下又唔砌，做事啊點成功得㗎？腰姐，唔抌啊！一時一樣，都唔知你搞邊科。大官，你啱啊，於姐，啲咖啡豆我啱喺第二度訂翻嚟嘅，整翻杯試下。你咁得閒啊，喺度嘆咖啡啊，睇下你個女啦。做咩？於姐咩事啊？我唔知啊，上一次咧又話俾我聽咧死咗人，今次又話俾我聽咧沉咗船，好怪怪咁。好心你啦，你同小姐一齊做嘢啊，多啲關心佢啊嘛。一齊做嘢？我喺醫院做嘢好耐咯噃。哎呀死咯！我講乜嘢啊？梗係琴晚瞓得唔好，講嘢懵懵懂懂啦。夠精神飲翻杯咖啡提下神啦！呢啲叫做貓屎咖啡，好正嘅，問下好香嘅。貓屎咖啡你都咁飲啊？哎呀，你仲懵過我啦！咪搞。呢件頭？哇！咁夜仲溫書啊？係啊。誒，我有嘢想問你啊。問咩？咦，個電話套好靚喎，你啱啱買㗎？我唔買，有人送啫嘛。點啊？你想問咩？冇嘢啦，聽先問你啊。好唔好溫咁夜啦？早唞。情人們一呼一吸，相愛到底，結局或同樣，仍然能拖緊彼此，就絕地說想。如能重修好一生，不要再想，在一刻能別缺氧，明知可一起，不要再獨唱。情人們一呼一吸，相愛到底，結局或同樣，仍想將你我這麼顯得更理想。如能重修好一生，不要再想，在一刻誰亦要退下場。多得你在場，多得我在場，天空也在場。